歡迎各位觀眾收睇《流行都市》。哇！端午節咧休息咗成日啊，啲公共假期梗係狂瞓噶啦，而家不知幾精神啦。哎呀，你小心啲啊！唔好中意又瞓，唔中意又瞓啊！夜夜先去瞓，咁樣捱夜啊，補眠都冇用啊！都係嘅。不過咧，有睡眠窒息症嘅人士咧，想瞓個好覺都唔得啊，因為跟研究顯示咧，香港有4%嘅男士同埋香港有2%嘅女士咧都有呢個病㗎。咁睡眠窒息症即係瞓下唞唔到氣，咁會死㗎喎，會唔會好危險㗎啦？驚你危唔危險我都唔知，問下醫生。有請呼吸系統科專科醫生林碧醫生。林醫生請坐。林醫生，請問乜嘢叫睡眠窒息症咧？係嗱，睡眠窒息症咧，聽落好多人驚。係啊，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即係瞓覺嗰陣時咧，有連續10秒鐘唞氣唞得唔夠，或者停咗唔唞氣，嗰個咧，如果1個鐘多過5次咧，就可以診斷為睡眠窒息症啦。咁簡單嘅咋？你講得啱。睡眠窒息症嘅人咧，個症狀係點嘅？嗱，睡眠窒息症嗰啲人咧，最主要表現就第一就瞓得唔好啦，瞓得唔好嘅成日都好眼瞓啦，好攰啦，小朋友集中唔到注意力啦。大人就翻工咧，有啲人可能會一個人咁懶嘅，成日坐低就瞓覺啦，工作表現會差啲，集中注意力差啲。咁另外咧，睡眠窒息症亦都同胃酸倒流有關，同佢嘅近期記憶有啲關係。但係當然我哋覺得最大嘅健康問題咧，因為睡眠窒息症係一個血管風險，佢可以引起高血壓、糖尿病、膽固醇、心跳亂、心臟病、中風，一串。咁其實可能有時咧，患者都唔知自己有呢個病㗎嘛。咁身邊嘅人點樣可以察覺即係佢哋係患有睡眠窒息症咧？你講得啱啊，因為佢瞓緊覺啊嘛，瞓緊覺發生嘅嘢佢唔知嘅，所以身邊人要留意咧，就最主要我覺得係2方面嘅。第一，點解嗰個人瞓極都唔夠嘅？明明一晚瞓咗7個鐘，日頭一坐低冇嘢做又可以瞓覺呢？即係佢瞓覺質量一定好差。第二咧，可以留意下佢瞓覺嗰陣時啲呼吸聲規唔規律。正常人咧瞓覺時呼吸其實都係同日頭一樣冇乜聲嘅。呼吸有聲嗰啲人，我哋叫扯鼻鼾啦。有鼻鼾嗰啲人即係上呼吸道窄咗。留意下啲鼻鼾會唔會？突然之間冇咗聲，停翻10秒鐘、20秒鐘之後，一下又有翻。如果有嗰種問題冇聲嗰陣時咧，揾隻手喺佢死咗咁啊！真係你睇下有冇呼吸？哦，會唔會眼瞓得滯都會出現呢啲情況㗎？唔係，反而佢醒咗，醒咗咪冇聲，但係唞緊氣咯。所以冇聲嗰陣時可以試一試。係，好驚啊！有時同啲朋友去旅行咧，有啲女仔咁樣咧，我都驚嘅。佢係咪有事 OK。咩成因會係咁咧，林醫生？嗱。通常咧有睡眠窒息症，我哋講係2大嘅主要成因。一個成因咧就係肥胖啦，一個人一肥咧條頸係粗咗，脂肪積喺肌肉度，肌肉張力會低咗嘅。瞓覺時一瞓着，肌肉張力再低啲，大嚿啲。上呼吸道周圍都係肌肉，肌肉大嚿一逼，通道變得窄。第二類人咧，我哋講係個結構嘅問題啦。最主要我哋睇翻咧，正常人下巴頸係咁樣嘅。有啲人嘅下巴縮得厚啲嘅，下巴縮得厚嗰啲人咧，上呼吸道就變得窄啦。先天係一部分原因啦，爸媽點樣你咪點樣咯。但另一類咧就係我哋講有細路仔時有鼻敏感嘅，有鼻敏感嘅細路成日都開住口唞氣嘅，咁令到下巴發育階段冇發育到，應該向前生冇生到出嚟，到中年發福少少，睡眠窒息症出嚟啦。你聽講話細路仔都會有呢個睡眠窒息症，細路仔都會有啊？唔會係嘛？細路仔都可以有呢2個風險嘅，可以肥啲啊，可以個下巴縮得厚，係可以㗎。咁嗱，即係你剛才講嗰隻肥啊嗰啲啦，咁都係咪即係算係高危一族？有冇其他嗰啲，譬如可能佢係有長期病患，都會有機會有睡眠窒息，即係呢啲高危一族有冇咧？即係話有啲乜嘢慢性病嘅人容易有睡眠窒息症，但係我哋知道正話講睡眠窒息可以引起高血壓，所以我哋知道有高血壓嘅人咧，一半係有睡眠窒息症嘅，心跳亂嘅人好多有睡眠窒息症，糖尿病人好多有睡眠窒息症，反而係睡眠窒息引起嗰啲病，而唔係嗰啲病引翻起。咁另外我哋講胃酸倒流，譬如後生女仔，我哋成日都講胃酸倒流嘅風險係食煙、飲酒、肥胖、男性睡眠窒息症，後生女。如果有呢個胃酸倒流，好多時係有呢樣。夜瞓會唔會咧？天光先瞓。當我哋唔夠瞓咧，肌肉張力又會低啲，睡眠窒息症如果有嘅話，會再嚴重啲。即係咁，即係頸肥嗰啲都係高危一族嚟㗎啦。頸肥係。咁醫生會點樣幫即係病人即係去確診佢哋會有呢個病咧？
確診咧，我哋需要做一個叫睡眠檢查。睡眠檢查咧，嗰個人可以喺屋企或者可以喺醫院瞓一晚。嗰晚瞓覺咧，我哋有10幾條電線嘅，喺頭啊，係啊，頭啊、身啊、手啊、腳啊。最主要睇下佢有冇醒定瞓啦，有冇呼吸、心跳，有冇亂啊，血氧有冇唔正常啊，同埋當佢有窒息嗰陣時，嗰個胸腹有冇喐動？點解要胸腹有冇喐動咧？因為睡眠窒息有2類嘅，一類叫阻塞性，一類係中樞性。中樞性係個腦叫佢冇唞氣。如果嗰種窒息咧，當佢唔唞氣時，胸腹唔喐噶，所以要攞嚟分呢樣嘢嘅。你驗嘅時候會唔會啊？個人好反瞓咧，抑或一路喺度瞓到天光？正常人1個鐘都會有3次會醒嘅。睡眠窒息症因為個腦成日醒咧，醒嘅次數多啲，會反瞓啲嘅。差幾耐啊？最少要瞓着4個鐘。咁啊，搞掂啦！冇錯。咁食藥得唔得㗎？其實食藥暫時就未證明可以對呢個病可以有個治療作用，但係咧美國有隻藥咧話，如果有睡眠窒息症醫咗之後，都係覺得攰咧，有隻藥可以提神嘅。哦，即係冇咩醫療方法咧？唔係，其實有好多醫療方法嘅。其實我哋講睡眠窒息症，通常啲人就話：有冇得斷尾啊？咁有冇得斷尾？我哋要知個原因係乜嘢。如果睡眠窒息純粹因為肥嘅，減肥就解決。因為下巴縮後，可唔可以做手術啊？可以，工程大啲。咁所以大部分人咧，我哋用嘅治療方法咧，都係用一個叫靜壓機。靜壓機其實就做一件簡單嘅事情，佢吹啲風入去，靠啲風撐住個呼吸道，咁啊佢咪識唞氣咯。係啊。所以無論幾嚴重都醫到啊。但係需要用機嘅人咧，有20成咧。你點俾佢用都唔用，佢一係唔中意，一係唔適應。咁樣都有啊？有，咁唔一定好聽話噶嘛。咁所以有陣時我哋有冇次一級嘅方法咧？咁啊牙膠咧，亦都係一個方法。牙膠咧就係針對嗰個下巴縮後嗰個因素。瞓覺時戴住佢，佢會將個下巴向前拉。牙膠咧亦都有2類，一類係現成，一類咧就係倒模整啊。咁當然倒模整啊可能會再舒服啲啦嚇。咁但係我成日諗呢啲咁樣瞓覺，唔係成個口乾晒咯。係啊，話會㗎啦，會㗎。有睡眠窒息症嗰啲人瞓覺全部開住個口啊，所以瞓醒覺口乾亦都係一個象徵。係咪即係所以買呢啲機？我覺得我都係，因為用咗機之後反而冇咁乾。係啊，張開口瞓啊嘛。係咁有咩點樣可以唔好張開口瞓？我膠紙黐。啲人話黐住隻個窿咁得唔得？唔得嘅。係好你即係我哋會做嗰樣嘢，即係嗰樣嘢我哋覺得做咗會舒服，所以自動你張開口，因為個鼻塞啊，所以你覺得張開口暢順啲咯，所以夾硬封住個口，冇證明有咩。但係有啲咧話睡眠窒息症咧，或者鼻鼾咧，我啲鼻鼾貼啊，或者揾個夾住佢咁樣咧，佢就唔會割嗰嘢㗎啦。其實嗱，睡眠窒息症咧，其實個鼻鼾並唔係個鼻哥嗰度嚟嘅，我哋叫鼻鼾嘅，其實係上呼吸道震動嘅聲嚟嘅。你揾隻夾夾住佢，鼻腔會闊少少。但係個鼻鼾係呢度嚟嘅，同呢度冇關係嘅。我哋亦都講啦，咁究竟鼻塞對睡眠窒息有冇影響咧？啲咁多，當個鼻塞地咧，你唞氣會用力啲啊！一用力咧，上呼吸道就相對又會再縮窄。咁啊嗱，我而家睡眠窒息，我喺度瞓啊嘛，有聲啊嘛，我打側瞓，冇咯啩。打側身瞓會好啲，因為打昂瞓咧，佢條脷跌落去啊，上呼吸道本來窄，仲走埋條脷埋嚟，封咗啦。但係你會喐㗎嘛？打側身，咪你打側身瞓，打橫跌啊嘛，佢唔會跌落去。咁好啦，如果長期即係睡眠窒息，咁我唔正視啦，咁會唔會好危險咧？其實冇事嘅咧都。危險，梗係危險啦！嗱，危險幾方面嘅，一方面咧有睡眠窒息嘅人咧，交通意外比正常人多6倍嘅。呢個危險啦。第二個危險返工可能表現唔好，俾老細炒咧都危險噶。第三咧，我哋覺得對健康最大關係就係佢係血管風險啊，高血壓、糖尿、膽固醇、中風、心臟病。咁所以呢啲就係一個長遠嘅危險。你話真正瞓下覺走咗去嘅17000個得1個嘅啫。有冇得預防咧？係。要睇佢嗰個人係點解會有呢個病咯。我哋成日都講針對個病因即係肥人冇肥啦，要減肥啦；瘦人就 keep 住啦。但係年紀都係一個因素，嗰樣嘢就比較難預防。咁點樣可以瞓得好啲啊？係啊，瞓得好啲咧，我哋要跟一樣嘢叫睡眠衛生，好簡單嘅啫，2點嘅啫。第一點唔眼瞓冇上床，第二點好眼瞓瞓上床，但係瞓咗15分鐘未瞓着咧，應該離開張床。明白晒啦，唔該晒林醫生啊！記住啦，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，就要請教醫生或者專業人士啊。